陈山聪呢日为新剧拍摄外景，最近一直忙住开工嘅佢，连自己热播紧嘅剧都冇时间睇啊！系咪为咗赶进度，想早啲拍完等仔仔出世啊？冇啊，只系生可能嗰一两日会，即系监制会腾到啲时间出嚟俾我，系去一去医院咁样咯。咁之后都一路都要赶住开工啊。咁太太唔会投诉咩？OK 嘅，咁我成日都會同佢 WhatsApp 住咯，即係好似而家咁，佢喺屋企休息緊咯，咁即係喺度叫做安緊胎啦，咁佢都唔會周圍走噶啦，咁啊準備定 ready 定咯。一向都好低調嘅太太，日前就喺 IG 分享咗你哋一齊影嘅印照喎，真係影得好靚啊！係啊，佢因為其實佢之前我問咗佢好耐噶啦。其實佢有咗冇幾耐，我已經問佢你想唔想影啊？咁然後跟住佢話：，哎，真係唔好影啦，都唔知影嚟又唔知點咁樣，好似跟住去到我啱啱開超能小姐冇幾耐，突然間佢話：老公，我都係想影啦。嚇，你又想影啊？跟住臨時因為我又好忙開緊工，咁啊騰咗兩個鐘頭出嚟就係同佢影咗呢輯相咯。咁我覺得其實點解一早問佢？因為我覺得始終我哋都係第一胎啦，同埋即係可能。不知道會不會再追第二胎，他這個過程其實是很值得紀念的，我都覺得應該要影，無論 post 也好，或者自己放回家，將來給我們的小朋友看都好，我都覺得這個 moment 是跟結婚一樣，都是很值得去影一輯照去紀念咯。